朋友，你曾否思考，喺呢個充滿變數，甚至令人不安嘅世界，到底真正嘅力量係嚟自邊度？我哋每日面對嘅挑戰，就好似末世嘅警號。喺呢種環境下，到底邊種人先可以真正站穩陣腳，而且唔會被時代嘅洪流沖走呢？聖經但以理書11章32節話我哋知一個好重要嘅真理，認識神的子民必剛強行事。呢句經文唔單止係預言，更係一個應許。真正嘅力量，唔係來自世界嘅權勢，而係嚟自對神嘅認識同埋對他子民嘅委身。當我哋越認識神，越明白他嘅心意，我哋嘅生命就會有從天而來嘅能力。呢種力量會令我哋喺任何困難面前都唔會懼怕，反而會帶着愛同盼望去行事。呢個就係末世，神賜俾我哋最美好嘅祝福，亦都係我哋可以傳遞俾身邊人嘅希望。